我 Yuki 老傑。我係 Chris 林俊奇。Merry Christmas！聖誕快樂！今日就係聖誕節嘅正日啦，我哋喺架車度，我哋究竟去緊邊咧？愉景灣。冇錯啦。可以重遊舊地喎。話晒我哋之前50倍嘅計劃嗰陣時咧，臨最後尾嗰幾集咧，全部都係愉景灣發生嘅。冇錯，大結局同埋我哋最終告白嗰度都係喺愉景灣嘅發生㗎。嗰時遺憾嘅地方就係我哋嘅 dating 咧就落雨，所以就錯過咗好多嘢。今次嚟補翻之前嘅做唔到嘢。我哋到啦，呢個係我哋嘅酒店，今晚嘅酒店。哇！哇！首先梗係睇下廁所啦。哇！呢個位正啊！我而家俾佢洗咗落去，我估佢而家唔知準備緊啲咩，準備緊啲唔知咩奇怪嘢啊，獨自去闖蕩下先，探索下呢個愉景灣。哦，原來係酒店落嚟就係呢個教堂喎。哦，揾個地方飲個咖啡先，坐一坐呢個位都好。揾下，我 search 下有啲咩地方去先。哇，好靚喎！呢個聖誕市集，唔知我哋轉頭會唔會有時間可以講一次去？應該係南邊。OK， 好，大概知了解呢個情況。而家揾個 cafe 坐一坐先。呢度有間 cafe， 呢度，好正喎。Me time 下先。我買咗個小脆餅，好吸引。送咖啡應該幾好。好正喎！好多狗仔。哇 ，hello！ 哇！我記得我上次拍嘢嘅時候咧，我一直都好想落嚟呢個 area 度睇下㗎。哦，呢度好似就係嗰個情人鎖。哦，呢度會唔會係啊？係咪情人鎖嚟嘅？好似唔係，好似唔係。如果唔係，我仲諗住揾下阿 GM 同埋 Sophie 嗰個扣添，揾下先。誒唔係喎，真係喎，係心鎖場啊！嗰個扣嚟喎。哇！揾下先，係咪咧？我諗 GM Sophie 嗰個應該係新啲嘅，呢啲好舊嘅，要閂晒身。先珍惜眼前嘅人事物。我揾咗都一段時間，我係揾唔到佢哋兩個嗰個嘅。呢度有個小草原，哇！發現新大陸原來都係可以行過去。哇！真係未嚟過，行過去先，舒服啊！今日天氣係10幾度，絕對係適合自己過嚟遊蕩下。呢度有條小路，行下先。最鍾意係周圍去嘅，遊蕩咗差唔多1個鐘啦，唔知唔覺。但係佢仲未得啊，好似而家5點鐘，行下超市先。
終於可以上去啦，好緊張。佢好似準備好龐大嘅一個驚喜，同埋準備咗好多嘢。哎呀，辛苦佢啦！佢好似都搞咗成個幾鐘。Hello。喂？呢個咩事？呢個係？救命啊！哦。我俾聖誕老人挾持啊！佢困住咗啊！救命啊！請找出 Yuki 醬並和 Yuki 醬一起享受聖誕節。哦，佢唔焗死啦。人呢？人呢？咩？請增添聖誕氣氛，請目標帶上。我有任務㗎。咁啱啲聲喺邊度嚟㗎？黐線，咩先？跟住咧，會唔會戴住呢個眼鏡就可以 scan 到出嚟？睇先，要找到 Yuki 醬才可以拆禮物。哦，即係而家我嘅任務係揾佢。廁所咯，一定係廁所。Hello。哇！黐線！呢個咩事啊？呢個咩事啊？黐線！呢個邊個嚟㗎？喂，咩事？呢個咩嚟㗎？呢個咩嚟㗎？呢個唔係 Yuki 醬嚟喎。你係邊個？聖誕樹。哦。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Yeah, to a Merry Christmas. 死啦！死啦！成個驚喜搞掂咗，我哋而家準備食晚餐啦。辛苦你咧。感受到嗰度咧，應該花咗唔少時間同埋唔少心機。籌備咗成個月。哦，真㗎？係啊。好得意啊！有兩隻兔仔喺度。豆加底豆都有，係啦。兔仔抱住兔仔。係啦，咁攬個身，俾少少力佢，一前面得㗎啦。返屋企啦，拜拜。而家去我哋食嘢嘅地方，呢個地方亦都係我哋拍旅程目的㗎嘛。最後嗰日食嗰間韓國餐廳。喂，讚！哇！踏入咗呢個漁港灣嘅時候咧，即係望到呢個地方咧，其實係相隔咗半年嘅時間。係，嗰個時間過得真係勁快，好快，完全冇過咁耐。Merry Christmas！聖誕快樂！耶！飲杯！飲杯！聖誕快樂！我想講呢間餐廳咧係都幾有回憶嘅，因為嗰陣時咧我哋係最後告白之前嗰餐最後晚餐咧，我哋喺度食啦，跟住嗰陣時嘅感覺其實都幾奇妙，係好忐忑啦，又好緊張，唔知到時會發生咩事，跟住係帶住呢個既興奮又緊張嘅心情。哦 ，thank you。呢個係焗薯啊！呢個焗薯嚟嘅係。呢個係牛奶骨。佢啲飯焦撈埋。哇！好啲呢個，我 feel 到佢呢個飯好好食。個焗薯超好食。好特別喎呢個。我以為咧甜甜地嘅好正。佢焗薯咧，我就以為佢係即係薯蓉嗰啲，跟住加芝士焗啦。但係佢係一個薯片嚟嘅，即係好似韓國一街頭一串串嗰啲薯片。啊，yeah！好有熟悉嘅感覺呢個畫面。你應該要攞翻一粒添。係，我都差唔多嘅。
早晨。早晨。我哋食完個早餐咧，換完個靚衫咧，其實都係笠咗件衫嘅啫。係咯，同埋笠咗頂帽，一早就去親親馬兒。聽講呢度有一隻好勁嘅馬，係啊，佢係一隻拉好大嘅馬車嘅一隻好大隻。同埋佢睇嚟都好似係偏大嘅一隻馬。哇！好大隻啊，黐線！真係好大隻。好驚啊！你好驚啊？係我都有啲驚喎。Hello。打對比一下。哦。因為咁大隻，佢個頭係，我好好奇，佢個頭係我一半嘅身，因為我大髀一長度。佢對陌生人好有興趣。哦，哇！佢啲牙夾。晒落，要食晒落。哦。Good job. Yeah. Take it all easy. It's alright. Good boy. 呼呼。 So like we keep here for wedding photo shoots. Yeah. So like we do have a wedding wagon that we use. So today is resting because no events for the day. 佢話佢係喺度做婚禮哦。拉馬車嘅，跟住今日佢就休息。哦。咁呢隻馬咧今日就有食。如果唔係平時咧有 event 即係婚禮嘅時候咧，佢就負責拉一架結婚車出嚟。咁我哋而家就去觀賞呢個結婚車啦。哇，好正喎！ So basically like if there are weddings, Oh. like we pick the couples from the 哦。喂，如果我着長褸過嚟嘅話，變咗個王子出場。你一個有啲市民喺度。又未太深，我都想上嚟啊！ Morning。我都想上係，一齊上。哦。所以係新娘同埋新娘就坐喺度。應該嗰個 beautiful。哇，好靚喎！ Yeah. 公主終於揾到你架新車啦！我嘅新車，你拉，我拉。你去。Thank you。點啊？唉，好得意啊隻馬，即係同我哋上次喺觀瀾嗰係隻馬係好唔同。餐成差唔多1倍嘅 size。係啊，佢大隻嘅。係。我哋真係打算都真係個感覺好似去旅行。地基。係啊，小旅行。我哋搭咗纜車上面呢個一個好超嘅草地。勁正啊！呢度好舒服，你可以影喺嗰邊啊，可以望到沙石。大野馬我手指個位有少少蒙啊，就係呢個位。哦，我哋嚟到呢個地中海嘅餐廳，東南，好靚啊呢個，好似去咗外國咁樣。正啊！好香，好香肉。西班牙炒飯。佢瞓着咗。我返屋企。想有新記憶記錄我跟你。令我諗翻起維也納嘅時候，哦。又係會咁樣咧，坐喺啲室外嘅地方，跟住嗰陣時又係咁樣有火啊，然後好凍啊，凍到傻咗。嗯。跟住我又係會坐喺度，然後就嚟瞓着嘅狀態。呢條友瞓完覺啦，瞓完個靚硬覺啦。我哋去我哋之前去嗰個地方。沙灘啊！你要寫咩字啊？奇哥。有冇？哦，有少少喎。我 miss 咗，但係都見到嘅呢個 You Chris。大家
加配少少想像力就應該見到蝴蝶酥嚟喎，呢個係。完全唔多覺。好，插旗。我嘅領地。Hello。Hello。佢要你呢我嘅領地，呢個我嘅領地嚟嘅。聽講呢個好似係香港首個喺沙灘上面嘅遊樂場，哇，好正喎！呢個係應該係玩咩㗎？Hello 啊，係 Hello， 要唔要一齊玩啊？邊個咁樣？我小妹妹係點啊？哇！我小妹妹係成個飛走咁滯。好，等我嚟啊！Faster！ Maximum，Go wild， Go wild。GM 啊，諗起，哇！會唔會揈咗出去㗎？梗係唔會啦。哇！咁好玩嘅你嗰個，哇！自拍啊我哋。好正啊！好好玩喎，係咯。不過我好想你幫我熬大啲啊！我感覺有啲似玩緊海盜船喎。好玩㗎。小朋友，佢同啲小朋友一樣。你同啲小朋友一樣嘅。即係雖然個活動玩嘅類型唔係好多，但係大部分都係啲休閒嘅。我覺得我都算人大，如果係會想 chill 啲咯，即係細個嘅時候就會想好多活動，好多活動，跟住填滿晒成個 schedule，可能由朝玩到晚咁樣。但係而家就會想即係 enjoy 下沿途嘅風景啊，跟住去舒舒服服咯。同埋可能最近工作真係有啲忙咧，而且又少少壓力。拍完 AIA 之後又真係病咗，同埋好攰，所以好彩你今次呢個行程安排得比較鬆動。如果唔係，我應該真係死咗。你頭先見到我食 lunch 已經瞓着咗。唔知有冇上次個 shot 咧？如果上次有上次個 shot 咧，呢度望出去咧係咩都冇嘅，一片空白，同埋一片灰蒙。我哋食完個靚飯，重遊舊地園。記錯上次係都仲有一個活動嘅，而家都係仲有一個活動。好，我哋要睇呢個數。哦，其實我哋重遊舊地咧，仲冇遊到嗰個白色教堂。哇！嗰個咩事啊？哦，咪迪士尼咯。哇 ！Oh my gosh！ ！Oh my god！ 我哋行前面。Oh my god！ 哇，係 Duffy 啊！成日都喺度神神地地。你都係啦，琴日我光明正大洗走你嘅。耶！開心。等呢個3日2夜嘅行程圓滿結束。係啊，有一個最好嘅完結嘅一個活動。好啦，呢個重遊舊地嘅片段就到呢度為止啦。唔好介意呢條片冇咩特別嘅內容，純粹係真係因為我哋想做翻啲我哋未做過嘅嘢。咁就中意呢條片嘅朋友就俾個 like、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同埋加佢會員同埋我嘅會員。咁就下條片見啦，拜拜。